今日就係星期三，星期三嘅晚上啊，亦都係第7集啦，Jiku X 啦就出爐啦。因為我已經稍為立咗一立，即係立咗半秒啦，Jiku X 咁啊都幾恐怖啦！見到有隻類似 Psycho Gundam嘅，真係絕對令人不安。呢套嘢已經去到第7集咧，我覺得我係應該喺呢個 weekend 我應該可以開始睇嘅呢7集，因為可能會整一條咧觀後感俾大家嘆下。不過就咁睇咧，我而家立過下啲角色嘅設定，似乎我應該係越睇應該係會越嬲嘅。咁 Bandai 亦都有咧一堆呢一啲 Jiku X 嘅模型啦，最新浮出嚟嘅見到有一部長人啦。咁另外仲有其他一啲玩具咁樣。我哋今日咧不如就睇下呢啲 Jiku X 嘅模型同埋其他 Bandai 一啲成品玩具啦。各位犀利啊！今次絕對係一條短片。喺睇其他嘅 Jiku X 之前咧，喂，無啦啦有隻咁嘢好似好正咁喎。其實我呢家今次睇嘅係咩咧？就係睇今個月啦，同埋6月啊、7月啊嗰啲 Jiku X 嘅鋼彈啊。最緊要就係呢個，喂，透明喎，1:100 New Gundam 喎，只係賣7000幾 yen 啫喎，好似唔錯喎。透明啊，真係有 feel 啲嘅，有啲另類 feel 咯嚇，正喎嗱，7700 yen，5月24號，即係話其實今個禮拜就有啦，即係可能聽日就已經有啦。另外仲有呢隻啦，沙薩比啦，呢隻 MG 我仲未買，其實我諗緊，究竟喺我呢一生人入邊啊，究竟會唔會砌呢隻嘢咧？因為佢咁 Q 大隻，好亞位啊大佬，你睇下唔係流噶，咁 Q 大隻。咁佢個型係咪靚咧？麻麻地啫。依家出咗咁耐，依家再睇咧，係我諗可能真係呢一世咧，未必會砌呢隻嘢喎。喂，呢個 Gundam Base 咧，之前喺個靜岡展都有擺過出嚟啦，7150 yen 喎，巴巴托 B 喎。巴巴托 B 嘅一個金屬 finish 版喎，係啊，哇！隻嘢我未砌㗎，我未買啊。我開始見到周圍都有啦，但係我都係冇乜興趣。你會見到呢排咧，所有呢啲嘢咧，其實好多都真係得個擺喺度啊，好多都維持唔到個價，似乎都好有危機。我 feel 到有啲什麼海皇粥店 feel 啊，開始有啲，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啊？咁好多呢啲鋪咧，我都覺得收訂啊可以運轉住一陣先嘅啊，咁我希望唔會發生啲咩大鑊嘢啦。嗱，下個禮拜5月31號咧，就派呢一隻咧紅鋼彈啊，2700幾 yen，以 Bandai 嚟講呢啲咧真係做善事㗎啦，2750 yen 紅鋼彈。咁咧下個禮拜就會有實物觀圖，依家咧就仍然係 CG 觀圖。咁所以如果各位有興趣買嘅話咧，下個禮拜係可以喺派貨之前上嚟睇下咧 Bandai 自己砌咗嘅實物係點。雖然佢之前已經擺過出嚟啊，但係觀圖始終都無限好嗰啲啊嘛。咁由於佢嘅設計實在係劃時代嘅關係咧，咁啊大家要諗住買嘅話，我諗都應該請定價係去搶啊。嗱，咁呢部已經出咗啦，松田聖子機嘅 Jiku X 啦。其實咧，我 Google 呢個名唔係 Google，我上去官網睇啦。官網睇嘅中文咧係仲未有阿聖子啊，仲未有阿松田聖子嘅正式嘅譯名嘅。咁所以我唯有 Google Translate 啦。咁 Google Translate 就松田聖子啦。喂，其實呢隻咧我有之前都講過啦，我都覺得佢幾型啊。其實咧我有啲興趣啊呢隻。大家有冇人砌咗 Jiku X 呢一堆咁嘅嘢？O 唔 OK 咧？即係起碼啲關節會唔會好易斷咁咧？嗱，軟啊腍就梗㗎啦嚇。呢隻我有啲興趣喎，我真係有啲興趣。咁你哋咧就有錯請指正咗我啦，話呢一部咧唔係吉姆嚟，呢部係格魯古古啊，格魯古古之島啊，係啊！依家睇到日文就知啦，格魯古古之島真係離 Q 晒譜，呢淨係咁樣啊，
我已經可以斷定呢一套近乎係垃圾嚟嘅。呢個叫咩咧？撲卡塔啊嘛，撲卡塔機都係 Google Translate 嘅咋。咁啊，我覺得都個樣改隻色咯。咁啊，因為你唔係嗰啲紅啊黃主導咧，咁啊其實係差少少嘅。咁我亦都想睇下咧，究竟呢條粉葛係咩人嚟咧？嗱，我係仲未睇到嘢啊，我先講過。咁我上去官網睇下啦。喂，呢套嘢都幾正確嘅喎。呢條究竟係男人定女人嚟㗎？仔定女嚟㗎？佢冇 back 添喎，淨係得 front 啫喎。哇！真係哇唔得喎！我有啲嬲啊，已經開始。咁之前都有講過啦，呢一隻雷射大炮25年7月喎，呢隻其實之前我講過呢隻，我覺得幾靚啊！雷射大炮我覺得幾正，而且佢仲要賣到咁 Q 平嚇。咁佢型嘅，但係作為一隻雷射大炮咧，大家覺得會唔會略嫌型得過分咧？型多咗啊！作為雷射大炮應該比較奪嘅嘛，佢呢個唔係。喺呢個身形咧係比較型嘅，唔知點解會咁。呢個我都覺得唔錯嘅，我都覺得 OK。同啱先嗰隻格魯古古吉姆咧都唔錯。暫時睇過咧，格魯古古吉姆咧，我覺得係最靚嘅，我最接受到。我唯一一隻咧，我依家係想買嘅就係格魯古古吉姆。哇！今次呢一隻真係本周重頭啦〜價格非常高昂啊！2860都係7月發售啊！呢隻就係長人啦。喂，我諗呢隻真係叫長人啦啩？你唔好同我講呢隻叫摩巴。我哋睇下呢隻長人啦，劃時代巨獻啊！腫瘤長人，你睇下支矛，你睇下支矛呢啲咁腫瘤，係啊！嗱，大家睇到呢隻嘢咧。有冇同我一樣嘅感覺咧？我第一眼一望落，其實正啱先。我覺得佢基本上就係一隻 Turn X 嚟嘅。大家覺唔覺？大家認唔認同？咦，佢有金色嘅。大家認唔認同咧？佢係咪好 Turn X 啊？我覺得係好 Turn X，根本就係一隻 Turn X 嚟。睇下，呢個有個架。呢個又冇個架，咁即係咩意思咧？係啦，你仲唔係個 Turn X？你老闆，哇個盾色打開㗎，都仲要係賣2800幾 yen 咋，抵到爛啦！隻色就唔係長人嗰隻紫色啦，大家中意嘅話就可以上翻。我諗好多架仔都會㗎啦，上翻強人嗰一個色，咁啊正啦。或者你可以上呢個 Turn X 嘅顏色咯，都得。其實呢隻嘢咧，講真啦，幾核突嘅，只不過係似 Turn X 啫嘛。大家覺唔覺啊？嗱，如果覺得似 Turn X 嘅，不妨可以講留言加個1。9月啦，就係咧比較貴啊，3630 yen 嘅3隻腳嘅大魔啊，Seafoot 大魔啊，犀利啊呢個！3隻腳。收埋一隻腳喺後邊，你想點啊？你老闆呢啲咧咁重口啊，我諗啲關節就一定係頂唔順，應該好快就頂唔順添，係超快頂唔順。係啊，3隻腳大魔，我唔得，我接受唔到，我真係接受唔到啊，老細啊，唔得！大家有冇興趣啊？3隻腳大魔，跟住我哋就睇下呢一個成品部啊！嗱，呢個 Gundam 1.5 Metal Build 咧，喺上一條遊戲新聞片就已經講咗啦，係嘛？咁所以就唔會講噶。9月發送喎，訂咗未啊？哇！西川貴教實在太恐怖啦！哇唔掂喂，我真係要洗眼。我相信應該冇人買啦啩，真係發惡夢，好恐怖。今次我哋睇下呢3隻啦，頭3隻啊，先睇下呢一個孖豬先啦。喂，區區嘅一隻孖豬
已經要10000 yen 啦。嗱，咁樣嘅孖豬已經10000 yen，即係而家啲 Bandai 嘢真係都幾攞命㗎。你買隻高倉健又係10000，買隻孖豬又10000，你買啲中價嘢Metal 錶咁啊4萬幾 yen，買副模型又話要66000 yen，你老闆即係中呢個中秋金多寶之前咧，睇嚟係要先中一個端午金多寶先得，唔係真係搞唔掂。呢隻好似幾靚喎，呢個表情嘅呢個表情 OK 喎，呢個孖豬個樣啲表情 OK 喎，但係其他嘢就唔係好得，隻手唔係好得。哈佬麻麻地咁啊！我都仲未睇，我睇㗎啦。我諗呢個 weekend 我就睇㗎啦。哇！咁樣要10000 yen 嗱，呢個咁樣齋企喺度咧係 OK 嘅，OK 嘅係可以嘅。呢個10000 yen 係俾得落手嘅。呢個跟住呢個犀利，呢個真係堅啊！呢個真係堅。我初睇到好開心啊，諗住哇，8000幾 yen 咁平嘅，仲要 Metal Robot 雲。我真係諗多咗咯，其實只不過咧係佢嘅光之翼啊嘅裝備勁啊，真係 Destiny。喂，就係咁啦，呢度就要8000幾 yen 啦。嗱，呢個光之翼，個光之翼係幾靚嘅，但係喂，你問劍槍一個架2篤咁嘅嘢，喂，咁就8000幾 yen 啊，咁好好賺喎，老細。你哇太過分啦！就係呢個 Destiny 我就覺得麻麻地，呢個 Metal 雲嘅 Destiny 好似麻麻地，我都係中意 Metal 標嘅 Destiny 多啲。哇，好很貴啊！呢個跟住呢個啦，本州重頭啦，叻戰錦達啊，傳說鋼彈，哇！24200 yen 呢一個，好貴啊！144都已經去到呢啲價啦，即係我諗咧，如果過多2-3年啊，到時我再喺度講緊呢個 Metro Robot 嘅時候咧，我相信可能已經係35000 yen 起跳。睇下啲有背景有 Photoshop 嘅圖啊，係啊，傳說鋼彈啊，宿敵之再臨，咦渣啲？喂 ，Metal Build 嗰隻好似唔係 Legend 嚟噶嘛，係嘛？好似係另外一隻嚟噶嘛？喂，Metal Build 嗰隻真係靚啊！即係如果你有錢有地方嘅話，真係絕對購入啊！叻戰跟 Dam， 2萬幾 yen 啊，老細。嗱，佢出得呢隻 Metal Robot 雲咧，我相信會唔會有機會再等下咧？佢會出一啲貴價啲嘅模型咧，貴價啲嘅模型啊，唔知有冇呢個機會咧？嗱，始終係1:144啦，咁咪差少少嘅，咁啊真係差少少，冇辦法。哇！呢隻會唔會滯銷咧？有冇機會一出即跌價咧？有啲機會喎，我覺得。叻煎鋼彈都係咁話喎，唔係好掂喎，太簡單啦隻嘢做到，即係 Metal One 其實我覺得應該可以再做得稍微複雜啲啊！喂，橫掂你收到2萬幾 yen 啊，老細真係，咁橫掂都係咧，都揦一揦呢個光之翼啊，話晒佢都8000幾 yen，犀利啊真係，8000幾 yen。其實呢啲咁嘅裝備咧，我覺得真係可以。save 低個官圖都當埋咗啦，基本上係啊，哇，好很貴啊！呢個就係好簡單啦，就係咁啦，少少圖嘅，呢個係共用針管圖，係啊，呢個好簡單啦。但係喂，呢幅圖真係靚喎，呢個 save 低佢落嚟做 wallpaper 都 OK 嘅。嗱，今次呢一條情報片咧，係咪好短咧？係咪好簡短咧？開心啦，終於有短片睇啊！咁話說咧，尋晚我係已經 download 咗呢個 Doom，咁我亦都已經玩咗，我已經完成咗呢個 Chapter One 啦。但係完成 Chapter One 之後咧，我發覺咦，我記得我好似行晒㗎咯喎，我亦都有開到呢個隱藏門㗎喎。
點解佢話我嘅完成度只係56% 嘅咧？我究竟做少咗啲咩咧？我依家已經去到 Chapter 2啦，唔通我要重新再玩多次啊？每一版都啊？咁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唔知因為我將個難度校到好低，哇走開啊！唔知係咪因為我難度校到好低嘅關係咧，所以玩嘅時候係一啲緊張感都冇，一啲緊張感都冇咧，係會扣一啲分嘅。咁我睇下會唔會下個禮拜會有一條 Doom 嘅片，但係咧我呢度 game 片普遍都生意係低迷啦，而且下個禮拜先至出 Doom 嘅片咧，我相信應該都冇人睇嘅。等我諗下先，好，咁大家記得幫我睇廣告，睇下啲舊片，睇下之前嘅情報片啊、新聞片等等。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